眨下眼又一個單位完工啦。今年我哋都完成咗好多2至3人單位。介紹返呢個單位，入門口做咗一組 L 型嘅儲物櫃，中間就預留咗位置俾客人擺梳化，另一邊就係一張電動嘅油壓床同埋儲物櫃組合。廳嘅中央做咗電視櫃，而廚房門口隔籬就擺咗個雪櫃。廚房就拆咗本身唔係咁好用嘅灶台同埋星盤，做咗套櫥櫃。除咗基本嘅煮食爐同埋抽油煙機之外，仲有位可以放埋洗衣機同埋微波爐。星盤我哋仲特登為客人訂購咗呢隻6角盤，咁樣洗大煲都唔使驚唔夠位。廁所門口改種 PD 門，左右兩邊都做咗儲物櫃。L 型儲物櫃仲收納咗茶几同埋大餐台，唔用嘅時候就可以收埋，一啲都唔佔客廳嘅空間。餐台一樣都係，節日可以叫埋朋友上嚟聚餐，平時冇咁多人嘅時候就咁拉張餐台出嚟，當工作台又或者小飯台都得，單手收台都輕鬆冇難度。大門邊嘅櫃門後面就收埋咗一塊全身鏡，出門口嘅時候可以照下自己個靚樣。我哋喺生產每一件家私之前，都會出圖同客人交代清楚。無論係尺寸、開門方向、幾多塊層板，生產之前都會同客人對得清清楚楚，確保每個細節都係客人心目中所想嘅要求。如果大家咁啱有裝修需要，不妨可以向我哋查詢，我哋會提供免費嘅平面圖同埋上門度尺服務。如果你係新居屋嘅話，我哋仲有特別優惠添。好啦，今集嘅單位就介紹嚟到呢度啦。想查詢嘅朋友仔可以掃下隔籬呢個 QR code 加我哋 WhatsApp， 我哋會有專人為你服務。同埋中意呢條片嘅朋友仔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多謝晒。